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我 Kitty 啦。見到我又知道係有好嘢同大家分享下啦。話說喺21年3月14號嘅時候咧，我哋出咗個 po 啦。咁咧就有一部車做完呢一個嘅轉色膜啦。咁事到今日啦，呢部車咧就將會係搣紙同埋咧重新貼過嘅。咁嚟緊搣完紙之後咧，就會做翻一個眼面 PPF 啦，用翻佢嘅原色，但係將會係變咗眼面，但係有 protection 嘅。而我而家身處咧，就正係呢部車入面啦。我轉頭會帶大家望一望，經過4年嘅洗禮，啲邊角位啦，究竟係咩效果啦？咁轉頭搣紙嘅時候咧，我都會俾大家睇翻，搣紙會唔會甩有流膠啊？咁呢啲咁嘅嘢啦。呢啲時候咧就係睇手工同埋呢個物料 quality 嘅時間啦。我哋正常咧都會幫個客咧係笠車套嘅。但係今次，咦奇怪，點解今次冇笠到呢？因為我都想影翻呢個內籠嘅而家個情況。因為嚟緊今次我幫呢架車帶翻身嘅時候呢，內籠呢我哋都會幫佢做一個深層清潔埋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一齊落車望望先，大家睇下 overall 嘅情況。OK， 同大家睇下啲邊角位啦，角位啦，睇下 A 柱底會唔會走光咧？因為本身呢個係深色車嚟嘅，咁見到其實 A 柱底嗰陣時，我哋咧都會 cover 到嘅。嗱，你睇到咧，車主其實都好隨意嘅，用得。咁成架車呢，依家係鋪晒塵啦，好似去過 off-road 咁。非常之真實嘅一個使用情況。俾大家睇下，經過大概4年嘅時間咧，嗰啲邊位整齊啦。頭泵把。會唔會好似坊間講咁啊？用得耐又話起泡啊，又飛邊啊，成啊咁樣啦。嗱，呢度咧正俾一個示範，大家睇下會唔會啦？咁如果會嘅時候，又究竟係點解咧？大家可以思考下呢個問題啦。corner 位，側鏡係啦，絕對要俾大家睇下個側鏡。咁當然啦，我轉頭都會抹翻乾淨少俾大家睇睇嘅，即係只不過想俾大家睇翻，其實呢部車係個使用情況究竟係點嘅啫。側鏡啦，俾個 close up大家。好啦，手抽啊、剩啊、開門位啊，有冇飛邊啊？開門位依然整齊。尾泵把。好啦，頭先咧都有提及啦，因為由於架車太污糟嘅情況底下咧，咁我都要抹翻乾淨俾大家望一望，其實究竟架車個真係點嘅咧？咁本身佢係珍珠白色嚟嘅，係啦，同埋由於時間關係咧，呢個頭冚嘅邊咧，我已經將嗰啲膜咧係先起咗先，咁就變咗大家唔使一路睇住我係咁喺度搣嗰啲邊啦，因為嚟緊咧就要同大家睇翻呢個搣紙嘅實時拍攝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搣下佢啲紙啦。
放翻低先。OK。究竟通常大家最擔心嘅甩油情況啊、流膠情況啊，會唔會喺我身上面出現呢？經過4年嘅時間，好，調個位先。而家即刻揭曉啦！點解我搣個頭冚俾大家睇呢？因為佢咧平面嚟講咧係最接受陽光曬㗎啦。咁轉頭我哋咧會去睇埋個 A 柱啦，究竟搣紙嘅時候個效果會係點啦？因為 A 柱咧其實咧佢接受陽光咧都係幾多下嘅。通常鑊嘅鑊呢啲位先啦。好啦，咁呢個車漿咧就要拆咗先可以繼續搣啦。暫時嚟講效果我自己都幾滿意嘅，因為你都見到車主操用嘅情況啦，再加上已經係4年嘅時間啦。頭先亦都俾大家睇過一啲邊角位嘅效果啦。假設如果呢部車係你用咗4年都係咁嘅效果，你覺得滿唔滿意啊？我自己嘅收貨。掂。好，接住落嚟啦 ，A 柱位置，咁俾大家睇埋啦。因為我錄完呢啲 reference video 俾大家參考翻之後咧，咁嚟緊我哋嘅施工隊伍咧都要開始施工噶啦。咁啊，爭取時間幫個客人盡快完成翻部車啦。A 柱嘅效果都好好㗎。OK， 嗱我諗 A 柱咧係可以搣住咁多俾大家睇先啦。其實close up都可以睇到佢個效果係點㗎啦，因為有啲嘢都仲要拆咗先可以繼續搣得到啦。咁樣大家俾大家參考翻先。呢度輕輕係得少少膠跡啫，都情有可原啦。不過手指捽兩捽已經冇咗啦。好啦，今次除咗想俾大家睇下4年之後搣紙情況之外咧，都想俾大家睇下嗱，究竟唔係 PPF 嚟講，會唔會有保護作用咧？其實可以 close up 睇下個頭感有冇石仔花咧，係冇嘅。嗱，呢個只不過係普通色網咋。所以其實都好視乎你嘅日常用法係點嘅，所以要唔要下下都係 PPF 咧？其實係唔一定嘅。咁所以好多時我哋都係會根據翻客人嘅用車情況咧，嚟到去 advise 佢哋咧，究竟係用乜嘢會比較好啲嘅。接住落嚟咧，就係要俾大家睇埋佢內籠啦。
嗱，點解我話呢部車用咗4年之後咧，要做翻個深層清潔咧？大家望一望張凳先，係黑晒，黑掹掹，所以我都忍唔住啦，提車主，喂，係時候做翻個深層清潔咯。嗱，大家對比下乘客位，新幾多？完全就咁睇到已經見到個對比嘅乘客位，司機位啊！好啦，唔緊要，咁我哋做完呢一個嘅深層清潔之後咧，再加埋個 coating 啦，咁又會好似新車咁一樣噶啦。好啦，我呢 part 咧就俾大家睇住咁多先啦。咁嚟緊咧就要麻煩我啲同事咧幫手去搣紙啦、清潔啦，然之後會開始做呢個眼面嘅 PPF 噶啦。到時候再俾大家睇一啲 before after。話咁快就過咗幾日啦，大家仲見我坐喺個籠度，就知道有驚喜俾大家睇下啦。先前仲俾大家睇緊個籠究竟有幾咁多污漬係咪？經過我哋深層清潔再上埋 coating 之後，究竟係咩效果咧？依家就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內籠咧就俾大家睇完啦。咁當然咧係睇埋個車身外面啦。咁因為先前都有同大家講到啦，呢部車本身係4年前咧，我哋就幫佢做咗呢個轉色膜嘅。今次翻嚟咧係將之前嘅轉色膜搣咗佢，然之後咧做呢個眼面 PPF。咁究竟做完出嚟嘅效果，而家會係點樣咧？即刻帶大家睇下先。